對唔住。今日我想親自同大家講返一件事件，關於早前新加坡交流團嘅期，對唔住，對唔住。今日我想親自同大家講返一件事件，關於早前新加坡交流團嘅期間，我同當地保安人員發生咗一啲嘅爭執嘅短片。我作為校長，應該要以身作則，無論任何嘅情況都要保持冷靜同埋克制。但係好可惜，我自己做唔到。喺呢度，我要向大家承認並且作出一啲嘅道歉。我已經喺今日向校董會遞交咗辭職信。我嚟緊嘅日子，我會配合教育局同埋校董會一切嘅調查同埋安排。我亦都會好深刻咁樣去反思。我喺度想同同學講，唔好學我，喺任何嘅時候都要盡力保持冷靜，用一啲理性嘅方式去解決，以惡為戒，唔好因一時嘅衝動講出一啲令自己日後會好後悔嘅說話，向全港嘅市民、新加坡各界嘅人士致以衷心嘅致歉。另外，我亦都會喺今日辭去現時我一啲地區嘅工作。我再一次同大家講聲對唔住，真係好對唔住大家，對唔住。今日我想親自同大家講返一件事件，關於早前新加坡交流團嘅期間，我同當地保安人員發生咗一啲嘅爭執嘅短片。我作為校長，應該要以身作則，無論任何嘅情況都要保持冷靜同埋克制。但係好可惜，我自己做唔到。喺呢度，我要向大家承認並且作出一啲嘅道歉。我已經喺今日向校董會遞交咗辭職信。我嚟緊嘅日子，我會配合教育局同埋校董會一切嘅調查同埋安排。我亦都會好深刻咁樣去反思。我喺度想同同學講，唔好學我，喺任何嘅時候都要盡力保持冷靜，用一啲理性嘅方式去解決，以惡為戒，唔好因一時嘅衝動講出一啲令自己日後會好後悔嘅說話，向全港嘅市民、新加坡各界嘅人士致以衷心嘅致歉。另外，我亦都會喺今日辭去現時我一啲地區嘅工作。我再一次同大家講聲對唔住，真係好對唔住大家，對唔住。今日我想親自同大家講返一件事件，關於早前新加坡交流團嘅期間，我同當地保安人員發生咗一啲嘅爭執嘅短片。我作為校長，應該要以身作則，無論任何嘅情況都要保持冷靜同埋克制。但係好可惜，我自己做唔到。喺呢度，我要向大家承認並且作出一啲嘅道歉。我已經喺今日向校董會遞交咗辭職信。
我嚟緊嘅日子，我會配合教育局同埋校董會一切嘅調查同埋安排。我亦都會好深刻咁樣去反思。我喺度想同同學講，唔好學我，喺任何嘅時候都要盡力保持冷靜，用一啲理性嘅方式去解決，以我為戒，唔好因一時嘅衝動講出一啲令自己日後會好後悔嘅説話，向全港嘅市民、新加坡各界嘅人士致以衷心嘅致歉。另外，我亦都會喺今日辭去現時我一啲地區嘅工作。我再一次同大家講聲對唔住，真係好對唔住大家，對唔住。今日我想親自同大家講返一件事件，關於早前新加坡交流團嘅期間，我同當地保安人員發生咗一啲嘅爭執嘅短片。我作為校長，應該要以身作則，無論任何嘅情況都要保持冷靜同埋克制。但係好可惜，我自己做唔到。喺呢度，我要向大家承認並且作出一啲嘅道歉。我已經喺今日向校董會遞交咗辭職信。我嚟緊嘅日子，我會配合教育局同埋校董會一切嘅調查同埋安排。我亦都會好深刻咁樣去反思。我喺度想同同學講，唔好學我，喺任何嘅時候都要盡力保持冷靜，用一啲理性嘅方式去解決，以我為戒，唔好因一時嘅衝動講出一啲令自己日後會好後悔嘅説話，向全港嘅市民、新加坡各界嘅人士致以衷心嘅致歉。另外，我亦都會喺今日辭去現時我一啲地區嘅工作。我再一次同大家講聲對唔住，真係好對唔住大家，對唔住。今日我想親自同大家講返一件事件，關於早前新加坡交流團嘅期間，我同當地保安人員發生咗一啲嘅爭執嘅短片。我作為校長，應該要以身作則，無論任何嘅情況都要保持冷靜同埋克制。但係好可惜，我自己做唔到。喺呢度，我要向大家承認並且作出一啲嘅道歉。我已經喺今日向校董會遞交咗辭職信。我嚟緊嘅日子，我會配合教育局同埋校董會一切嘅調查同埋安排。我亦都會好深刻咁樣去反思。我喺度想同同學講，唔好學我，喺任何嘅時候都要盡力保持冷靜，用一啲理性嘅方式去解決，以我為戒，唔好因一時嘅衝動講出一啲令自己日後會好後悔嘅説話，向全港嘅市民、新加坡各界嘅人士致以衷心嘅致歉。另外，我亦都會喺今日辭去現時我一啲地區嘅工作。我再一次同大家講聲對唔住，真係好對唔住大家，對唔住。
今日我想親自同大家講返一件事件，關於早前新加坡交流團嘅期間，我同當地保安人員發生咗一啲嘅爭執嘅短片。我作為校長，應該要以身作則，無論任何嘅情況都要保持冷靜同埋克制。但係好